不過喺度唞緊啦，唉幾辛苦。日後發展商喺樓盤開售前24個鐘頭，會公佈最少20個單位，或者係首批單位兩成嘅價單，以高者為準。嗱，又嚟啦，俾人拗。嘅話，交租單位可以即刻喺賣樓處張貼。嗱，波維超級煩㗎。政府委託顧問公司研究灣仔填海工程嘅優化計劃，建議興建5個主題區，為市民提供消閒活動場所。夠啦嘛！由會展業區嘅藝術文化區，佢又攰啦已經，老啦佢已經。旁邊係以水為主題嘅公園區，會有人工池塘同埋音樂場所。公眾課唔喺度成日揀啦，水上康樂區，有水上樂園。梗係要啦。銅鑼灣避風塘會保留。咁咪菠蘿咩？海濱亦都會興建木板步行徑，而喺北角的大海濱亦都會作為休閒同活動區。睇下雪糕背脊。9至10月會諮詢工作，聽到。最快08年前開，2015年完成。佢背脊咧係俾波維嗰啲口水整到濕晒嘅。係9點49分。係濕晒㗎。成晚未乾過，真係啊，完全未乾過。好，我哋睇翻波維啦，嗰隻老狗睇到而家都未回翻氣。政府以為佢哋好乖。其實佢哋已經玩到好攰啦，唔係玩，係波維騷擾到雪糕好攰。就算雪糕點咬波維都係唔驚嘅，係會再接再厲。睇流量喺撩鼻屎。流量都俾你吸引到唔睇神雕啦。今次波維真係好攰啦，睇到而家都未得。係啊，到而家都未食嘢㗎佢哋。佢仲未食嘢？係啊，未食嘢啊，擺喺度佢都唔食啊。佢兩個練先啊。咩啊？雪糕未食咩？雪糕我擺喺度佢又唔食喎，我唔知今日有冇食過嘢喎。嗱，波維開始出動啦。又俾人咬啦！又俾人咬啦！嗱，波維永遠都係得把聲㗎，俾人蝦佢都唔識反聲。你睇佢，超級煩啊！就啦喂！哇！好，波維又嚟過，又要休息下啦。拜拜。而家嗌佢佢都唔望過嚟嘅。唔知波維會唔會機嘅咧？又唔知休息幾耐啦。